如果你哋如果你哋冇成日清 cache 嘅話咧，你可能撳我個 site 咧，我 update 咗嗰啲嘢你係睇唔到嘅。咁我而家教你哋點樣 clear。一個一次性嘅咧，就係你將呢度去你自己 browser Google browser 有3點嘅地方，你撳佢出嚟，咁跟住你就去 settings，即係設定啦。跟住你會見到呢個隱私權 security 啦，呢度你撳咗出嚟，咁你就會見到呢度啊。呢個就係刪除嗰個 browser 嗰啲資料，咁你就撳呢個。咁你睇見我呢度咧就剔晒佢啦，全部藍色，咁就清咗佢。因為呢啲垃圾佢就存喺你嗰個 browser 嗰度嘅。你下次佢冇刪到咧，你可能就係去同一個地方咧，你就會見舊嘅資料，就唔係新嘅資料。咁你而家刪除咗佢，咁呢個交叉佢就得噶啦。咁呢個係一次性嘅啫，即係如果你每次都要做嘅。另外一個辦法咧，你就係喺呢個 keyboard 嗰度咧撳 F12。嗱，我而家撳 F12，佢就會出現呢個嘢喺你呢度。咁你就撳 network。network 呢度咧，你見到下低呢度有個格咧，呢個叫 disable cache，咁你就 disable 咗佢，咁就得噶啦。咁理論上你刪咗之後咧，即係咁樣，你每次刪咗你嘅 browser 再開咧，佢就唔會留嗰啲舊嘢喺度嘅。呢個就係一個比較長久啲嘅clear 資料嘅辦法，亦都你冇咁多垃圾喺度。譬如我而家呢個 announcement list 其實我 update 咗㗎，我加咗啲嘢落去。咁就因為上高亦都有啲錯誤嘅，佢 shot 出嚟嗰個 error。咁 anyway 咧，我就換咗，咁而家就有 sort by to 啊，佢 sort by days、sort by amount 同埋 sort by location 嘅。OK，咁嗰啲 amount 嗰啲資料都啱翻嘅。之前咧我用 AI sort 咧，佢就 sort，你諗住好可靠咧，佢老闆佢就 sort 到亂 Q 晒龍。咁樣講，再見。